最近香港發生咗呢個災情呢，係非常之不幸啦嚇，亦係大家都有少少期盼啦，因為立法會其實係一個法定機構、定法律嘅機構啦，同埋一個治理嘅重要嘅架構啦嚇。咁我哋好多災情嘅撥款啊，或者係調查啊，又或者係呢個叫做避免一啲再咁樣嘅事情發生呢，其實有好多新嘅法律，我覺得都可能要研究，甚至乎要盡快推進嘅。今次我哋應該全香港市民都睇到，其實係有一啲就係地方係可以做得更好嚇。咁即係對我嚟講，科技界嘅選委嚟講，我覺得有啲地方可以用更多嘅科技去避免。咁我相信我哋嘅期盼都代表好多香港市民嘅心聲，就係希望立法會快啲就係選出嚟，同時間可以做到我哋市民所急嘅嘢，就係我哋嘅一啲該撥嘅撥款，支持到我哋嘅災民，同時間嘅話避免再有呢啲咁嘅重大嘅事情發生嚇。我哋希望呢個我哋嘅獅子山下，我哋呢個家可以大家都安居樂業。